幾時同小田合作啊？我諗我係歌星之中咧，即係最耐啦，同佢合作得就係已經喺隔離台咧嘅時候咧，就係我第一次參加嗰個歌唱比賽咧，就有個肥仔坐喺中間，咁然後咧就我一唱3句已經撳咗個叮叮啦，咁我呢個死肥仔咁好嘢啊撳我，咁然後咧我就因為點解咧我入唔準嗰個鋼琴嗰個音啊，咁然後我就話可唔可以俾我清唱啊咁然後鐘景輝先生咧佢就話得咁，然後肥仔就話好啦，咁然後好藐視眼光望住我，終於我唱咗大半隻歌之後咧就冇人撳我叮叮，咁然後一路咧就合作到而家。咁個為人咧就冇乜點嘅，即係你見佢個樣咧就好似成日想搞笑咁樣啦，但係咧就個人本身咧就好 romantic 嘅，好多情嘅。咁所以咧有陣時佢作啲歌俾我，最記得有一次難忘嘅印象咧就係佢作一首新歌俾我，嗰首叫《不怕寂寞》。咁然後咧佢就然之後過嚟彈首正嘅歌俾你。咁有得彈咧彈下咧，佢就跟住啲歌詞唱啦，唱下我話點解有人喺度咦喺度喊咧？原來就係佢。咁所以佢即係好重感情啦，咁我自己本身亦都係好豐富感情嘅人嚟嘅，咁所以兩家咧就合作無間，咁合作咗好耐。咁就如果講趣事就都唔記得咁多啦，好多。咁不過我記得咧就係成日同佢去旅行啦，因為大家咧成日都會喺啲演唱嘅場合遇上啊，同埋一齊合作，咁就冇乜嘢啊。我諗佢最大件事嘅都係有一次喺澳洲演唱嘅時候唔記得拉鏈啫。